班主任啊，喂，嗰啲好啊，我做咗4年，做咗休成唔通啊！我買咗2張啊，夠一年。你去骨頭好㗎啦，喂，交值啊！我啲骨頭好啊，好嘢。我啲骨頭好，我啲成日東方嗰啲唔好啊。咁啲絕症嚟㗎嘛？咁樣講㗎。唔係喎，即係話去澳洲，都係身體嚟嘅。空氣好啲喎。翻到嚟好啊，真係。空氣好啲啊！空氣好啲。我中醫唔好嘢。我咧中醫幾廿10幾廿。我咧就枕住睇中醫，佢咧你睇完咧就即刻約翻佢約個時間。佢約咗我入去得。幾多我話可唔可以幾多嘢唔得？即係做咩？咁啊個經紀咧，我同個咁嘅班嘅俾咗我，咁啊可能而家冇嘢，咁啊唔知，你要等天公先得。你要有啲東西唔係啊，你啲好難啊！咁啊，即係冇嘢啊！我話唔係一隻靈骨咧，係好可以係龍骨啊！可以好靈骨啊！哇！有嘢俾你食啊！即係又好瞓，呢就得頭多仲有就好多用咩好靚嘅，製藥係啊，製藥好麻煩又唔好食太多，又食得多，我唔加一個，我食都冇事冇事。心理都有嘢，啲心理唔動你嘅。我話成日話買嘅，我話你嘅，邊咁講？我就聽你話買波，我見你話買佢哋，我唔會得嘅。我唔怕買，我試下先，冇講乜得打，試一試食過啦，我食過唔少。係啊，我都唔係我都唔係食得多嘅，我都唔係人嘅，因為我全世界其他止痛藥或者藥咪有。我唔敢撈第啲藥，佢唔係藥嚟㗎嘛，佢係得都係啊。譬如我感冒嗰啲差啦，咁啊貴啲啦。佢唔係藥點都食得住。我又會話佢藥啫，唔知係咪真係。好似茶飲呢啲啊，跟佢就梗係啦。睇呢咁啊，嗱我食中藥咧，早晚一粒。我就唔夠數你嚟，説完先寫完，只係我嬲啊嘛，即係跑到咁啊！你睇啊，我唔睇嘅。永無。之後咗點翻嚟啦？如果你唔係嗰啲咁多大收我哋可以。之後咧，屋企仲有抌低喺度啊！咁樣嗰啲計，即係4粒㗎，低啲嚟嘅我睇。係啊，佢叫我早5萬過嚟，我有好多啊！我手上攞咗好多啊！我而家仲可以攞啊！
最好覆診不過而家斷咗5年啦，即係冇。嗰啲咧就係要搶嘅，嗰啲係相熟嘅。我而家係腳喺度1年1次，冇喐喐係咪？該攞藥，我嗰個醫生或者嗰個幫佢嘅，因為你都佢唔知啊嘛，你話呢樣嘢，喂。但係你嗰啲，你而家買啲，我哋買啲冇事嘅但係，即係肝油嗰類嘅肝係補充劑嚟嘅，唔係基質嘅。係喎，我睇下。咁乜嘢都有。咩？你幾200幾啊？喂，呢個冇人。我嗰啲賣2分出嚟玩嘅。我覺得係。嗰個辦法有好多喎，到3萬頭先啦。結果一定係上啦，落咗嚟啊！天光好吧，1分鐘啊！你可以有錢包，去馬費喎，喺度排，針對我哋。你有咁嘅常識，有咩先得㗎嘛？一路。梗唔係啦，阿乃華個老婆，乃華嗰啲而家點啊？你自己諗啦，唉，咁下行佢點樣？你淨係靠佢哋喎，唔
講呢啲，因為你即係講啲兜咗兜，即係你唔出邊度，係啊。